Hello，大家好。今日我哋嘗試將架16寸嘅 Java Neo 鋁架碳叉板改裝成18寸355嘅碟剎輪組，跟住加埋18寸乘1.5嘅菠蘿釘嘅粗胎，咁就呢條胎就可以適應更多唔同嘅路況啦，更加穩定啦，使架車係啦。咁我哋之後再睇埋接咗可唔可以推啦。好啦，咁啊依家接埋咗，接埋就冇問題嘅，基本上同16寸接埋差唔多，冇乜太大分別。係啦，咁咧依家就嘗試下推都冇問題，係啦，輕鬆。係啦，咁咧呢次條片就同大家介紹到呢度啦，多謝大家收看。